Hi guys, this is Miss Trang。大家好，我係 Miss Trang。咁我哋今日咧會講到嘅 grammar item 咧係 rhetoric clause。咁啊，大概都能夠理解到大家嘅痛點啦，同埋好頭痕嘅地方。基本上就係、我明明寫 who，老師話錯；我明明寫 which，老師又話錯；我寫 where，佢又話錯；我寫咩都話錯。呢個第一啦。第二就係、嗰個 comma 咧，真係睇心情擺嘅。因為我發現咧，你哋係真係唔知擺邊度啦，咁佢隨便擺啦。咁到可能個老師解完之後咧，你哋都仲係覺得我唔知佢講乜㗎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即係今日心情好咯，咁我寫啦。咁我今日咁我突然之間好似有啲啲明喎，明多啲啲喎，咁我就寫啦咁樣。咁我盡量咧就係幫大家用分類嘅形式啦，同埋將一啲比較 common 嘅錯處抽出嚟講。咁希望大家可以即係性 concept 嘅。好，咁但係咧，我哋首先講講就係 rhetoric pronoun 啦。咁因為其實本身咧 rhetoric clause 就係有兩個句子噶嘛，咁佢一句就係主句啦，一句就係補充句子啦。咁我哋大概可以望一望先嘅。咁咧其實啲句子就好似咁樣嘅，咁佢本身咧係兩句嘅，就係一句就係 the student won the prize，仲有嗰句就係 the student studies French 咁樣拆開嘅。咁但係我哋就會將啲 rhetoric pronoun 咧就會將佢連埋一齊。咁我哋通常咧出面嗰句咧就係主句嚟嘅，一補充嘅就攝入去裡面咁樣咯。咁我通常攝咧就係攝喺個主角嘅後面，係啦。咁但係因為呢啲咧，其實學校老師都一定會同你做嘅，咁佢理解亦都唔難。咁我就唔抽咁多時間做啦，因為我哋一陣間做練習都會講到嘅。咁但係咧，我相信咧 rhetoric pronoun 嚟講咧，容易理解嘅就應該首先係 when 啦，OK，時間上面係好容易理解嘅。咁 who 咧 OK 啦，你哋應該會覺得你哋自己 handle 到，但係其實未必啦。咁第三樣就係 which 啦，which 就係講物件嗰啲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呢度請大家留意，再深少少咧，其實事情都係嘅，因為有時候咧佢個名詞咧未必只不過係單純一個物件嘅，例如 the water bottle 咁樣，或者係 the phone 咁樣。咁但係有時候咧，可能佢係講緊Rebecca 講佢壞話啊咁樣，成件事嚟嘅喎，咁我哋都會用翻 which 嘅。好啦，咁呢個咧就係通常你哋能夠最簡單去理解得到嘅 rhetoric pronoun。咁但係咧，再落去深少少嘅時候咧，其實係有啲會比較 confusing 嘅。咁第一個比較 confusing 嘅咧就係 who 同埋 whom。咁而呢兩個咧就係睇翻 SVO 嘅位置嘅。係啦，咁點解會咁講咧？因為本身咧，如你海內之形廣筆啊嚇，如果咧 who 嘅話咧，就即係講緊佢喺我哋嘅嗰個補充句咧，係喺 S 位 subject 位咁樣交個舉例子啦。咁但係 whom 嘅話咧，就係喺補充句裡面咧，我哋前面嗰句主角係去咗 O 位嘅。好，咁我簡單啲講一講先啦。咁我哋首先都要有個主句去望下嘅。咁我當超級簡單就阿 Anna 好靚女啦。OK，Anna 好靚女。好啦，咁但係咧，我哋而家就有第二句句子去做補充啦。咁我哋補充嘅時候，當然咧，我哋就會攝喺 Anna 個名後面嘅。因為如果你擺喺 Pretty 後面，就唔知邊個係靚女啦。咁啊，Anna 好靚女，我咪攝喺中間。咁呢個咧就係補充緊佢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就有兩句可以作為補充嘅。咁我補充嘅時候咧，我就當然要揀到底佢係 who 定係 whom 啦。咁我哋呢度唔填住。咁但係咧，你可以睇到嘅時候咧，就係我哋另外仲有一個句子想講嘅。咁就我哋可以講，例如Anna 好，係我嘅 classmate 嚟嘅，佢係我同學嚟嘅。好啦，咁你而家可以睇翻，因為我哋而家咧就係要睇補充句嘅位置去決定揀 who 定係 whom，咁就係睇翻我而家呢個 Anna 呢個字喺下面嗰句嘅位置啦。我而家 Anna 喺下面嗰句咧係喺 SVO 嘅 S 位嚟嘅，SVO 係咪 S 位？咁你唔識分唔緊要嘅，你分個動詞得噶啦，動詞嘅前同後咯，就係咁嘅啫。其實好簡單嘅，冇咁複雜嘅。咁而家咧佢就係 S 位，所以咧我哋就會將個 who 填落嚟。咁重複嘅字我哋就唔寫噶啦。咁呢個就叫做一換一。OK，再講多次啊！我哋而家上面嗰句有 Anna，因為嗰句係主句，我係唔可以喐佢噶，我只可以喺後面 Anna 嘅後面咧就攝句句子上去，然後做補充。咁所以咧。
佢而家就會攝咗呢個 who 上去，咁但係當我寫咗個 who 字嘅時候咧，咁就即係代表住我已經處理咗呢一啲咁樣嘅句子位置嘅問題，咁我呢個字亦都唔需要再寫㗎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嗰句嘢就好似好長氣咁樣，咁所以成句就會係 Anna is pretty，咁個 comma 都唔會再要㗎咯喎，到時咁就Anna who is my classmate is pretty 咁樣咯。OK，咁到最後咧就係個 classmate 個 full stop 就唔愛啦，咁我攝咗上去咁樣嘅，呢個 OK。係啦，咁但係 whom 又係點嘅咧？其實有啲學校咧係連 whom 都唔教嘅，咁不過我就簡單咁講講啦，因為我只不過覺得佢係一個位置上面嘅差異嚟嘅啫。咁咧又係啦，呢個位置都會照寫啦。咁但係咧後面嗰句嘢就會變咗啦，因為本身咧 Anna 一直都係主角，咁但係有時候人講嘢唔係噶嘛，佢可能只不過係我人生中嘅過客，咁佢喺個句子裡面，但係佢唔會係主角噶嘛。例如，我琴日撞到佢啊，咁樣，咁好明顯我先係主角啦，係咪？咁所以變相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嗰個句子睇嘅時候咧，又係啦，排翻 SVO 嘅話咧，咁你就應該會留意到嘅就係，我就係主角，Anna 咧就係配角嚟嘅。其實喺呢個句子，佢根本只係一個咖啡嘅存在嚟㗎咋。咁但係咧，你就會留意到啦，Anna 去咗 O 位啊，而家 object 位，即係動詞後面啦。咁所以咧喺呢個情況底下咧，就已經唔使諗嘅啦，呢句嘢一定係 whom 嘅。因為 Anna 喺後面，咁但係啲同學仔 rewriting 嘅時候咧，就會出現咗一個問題，就係 whom I met Anna。咁我個問題就係，咁你寫嚟做咩嘅咧？你已經換咗個 whom 俾佢一換一嘅個 concept 啦，所以我就係將 Anna 呢個字咧就會查咗佢噶啦，因為我已經換咗個 whom 過嚟。咁呢個 whom 嘅意思就即係話俾我聽，whom 即係咧 Anna 喺呢個位啊，咁樣。咁就算我寫翻原句咧，都可以完全基於呢一個結構，基於呢一個原理，我就可以完全寫翻到出嚟啦。咁我就係攞嚟話俾人聽，到底嗰個主角位置擺喺呢句邊個位咁樣啦。呢個係最常會錯嘅地方。咁但係有啲學校咧，佢哋係唔教嘅喎，或者今次可能唔考，可能下次先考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大家可以理解咗先。咁如果唔識嘅時候，到時再睇翻都 OK 嘅。咁第二個咧比較多同學仔唔識嘅 grammar item 咧，就係 who 同埋 whose。咁呢兩個都係成日會撈亂嘅。咁呢兩個同上面咧就已經冇啦冇論㗎咯喎，已經唔係句子結構嘅問題啦，而係個主角其實即係例如舉個例子啦嚇，我而家呢一句嘢咧就照樣用嘅，都係用翻 Anna is pretty，咁我照樣都係攝喺佢嗰字嘅中間嘅，OK，咁我都係照樣攝嘅，咁但係咧今次咧嗱補充一就係啱啱嗰句啦，咁所以咧。補充一如上就冇任何嘅變化嘅，咁但係咧今次我就多補充3啦。咁啊補充3咧嗰卡嘢咧我就會咁樣寫啦。Anna 嘅 purse is pink。OK，咁佢嘅散紙包咧就係粉紅色嘅。上面呢個 full stop 查咗佢啦，因為我哋拼埋一齊就查咗啦。咁呢度都係拼埋一齊就查咗啦。好啦，咁你而家見到咧個分別就在於啱啱嘅全部都係動詞啦。咁但係咧，我而家呢個動詞咧嘅位置咧就喺後面嘅。但係我都唔係講人噶啦，其實都唔係講人，因為我其實係想講某人的咩啊物件啊嘛。嗱，咁呢樣嘢就好緊要啦，幫我圈住個 purse。其實由頭到尾，我哋只係想講呢個係名詞，後面有個名詞，不斷咁話俾你聽，後面有個名詞啊，後面有個名詞啊，後面有樣嘢啊，咁樣。咁所以其實簡單啲嚟講咧，你如果見到補充3咧，其實根本佢個句子結構唔係主角動詞咧，其實都好明顯係 whose 噶啦。因為咧，我哋又係要有查嘢噶嘛。咁 Anna 黐住 Anna 嗰個一定要查噶啦。如果唔係，我就轉唔到個 verb pronoun 啦。咁所以即係呢個唔要啦。咁所以我呢個位一定係配個 whose 落去㗎。點解？因為人哋已經有 apostrophe s 㗎啦嘛，咁你唔可以當睇唔到㗎嘛。咁但係有時候咧，佢唔俾原句你嘅喎，佢可能就咁要睇翻個內容跟住改啦。咁但係都係一樣啦。咁你冇理由係 who purse 㗎，whom purse 唔啱㗎，一定係 whose purse 㗎，因為佢係某人嘅物件，佢嘅嘢咯。咁所以咧，成句子就會係 Anna whose purse is pink is pretty。咁我哋就提供多咗一個對佢描述啦。見到 OK？好，咁仲有最後第3樣咧，都比較多同學仔錯嘅咧，就係 which 同埋 where。咁但係大部分同學仔咧錯呢樣嘢咧，係唔知自己錯咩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好快咁樣去講一講啦。
咁因為咧，其實咧，which 咧，我哋好多時候咧講嘅係描述，即係比較 descriptive 少少嘅，即係呢樣嘢係咩啊？所以其實有少少似一個事嘅概念啦。咁但係 where 咧就唔係喎，where 咧佢嘅意思咧係在該處，即係要喺嗰個地方度做啲嘢先得嘅。所以佢咧就會處於一個好似有動作咁樣嘅咯，永遠佢動詞都會係動作嚟㗎，唔會 is 嘅，我哋唔會有 where is 嘅。OK，咁所以咧，其實咧嗰個分別咧就在於，如果係 which 嘅話咧，咁我哋有機會就會係舉個例子啦吓，啊寫主句，哦，I love Hong Kong 咁樣，好，Hong Kong 我寫簡寫啦吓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有補充句啦。嗱，咁因為咧，你呢度中間如果可以嘅話啦嚇，你呢度幫我畫一條線啊，因為左邊係同 who 相關嘅，右邊係唔關事噶，所以你唔好再諗住同左邊有關係啊，已經係兩回事嚟噶啦。OK，分開咗。好啦，咁但係咧，我哋呢邊咧補充一咧就會係 Hong Kong is my home，超簡單啦，超簡單，等你明得噶啦，好簡單嘅啫。咁啊，香港就是我家咁樣。好啦，咁但係咧，我哋嘅補充句二咧就係I live in Hong Kong 咁樣。咁你可能心諗，哇，咩寫呢啲句子咁簡單，得唔得㗎？分唔分到啊？唔係就係分到咯，就係分到。點解咧？其實老實講啦，你真係只係睇個動詞，你都睇得明㗎啦。香港是我家，即係香港等於我屋企，等於冇動作㗎，冇動作，我想法嚟嘅是。但係我住喺香港係咩咧？我真係 physically 個人要住喺嗰度噶嘛？咁呢個咪就係我處於我居住嘅嗰個意思咯。咁所以咧，其實而家就咁睇個動詞咧，你已經能夠分辨到噶啦。咁有時候佢可能仲會出啲咩題目咧？就係、哦，嗰個地方係。嗱，如果假設有好似佢出which is located in，咁即係講緊呢個地方嘅位置喺邊度，又係等於咗嘅個 concept，睇到等於嘅 located in 位於。咁但係如果假設我係想講佢喺呢一度降落嘅，咁就唔同咯喎，佢喺呢度做咗個動作啊，就係降落呢個動作啦。咁所以我哋就會講 where it landed 咁樣咯喎。咁所以變相咧，而家個分別之處就係到底佢係事定係動作。咁然後剩低嘅部分咧就係一樣啦，揾翻個共同主角出嚟啦。咁一換一咯。咁所以如果假設你係補充一嘅話咧，咁就會 I love Hong Kong, which is my heart。第二句咁就應該係 I love Hong Kong, where I live in 咁樣啦。咁呢個 Hong Kong 就唔會再出現噶啦，因為你已經一換一咗啦。OK，係啦，咁所以咧 relative clause 嘅部分咧，relative pronoun 咧就係咁樣分，然後再去處理翻個句子。咁我希望大家呢個位置咧，可以能夠理解多啲點樣去運用嘅。好，咁啊，如果冇問題嘅話咧，relative pronoun 部分咧，我就講到咁多啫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咧會再講到底 non-defining 同埋 defining 點樣分咯，到底點樣加個逗號。咁但係咧，如果假設你考試係要考晒兩樣嘢嘅咧，請你兩條片都睇晒啦。咁只不過咧，我想拆翻開多少少，等大家能夠理解呢兩樣嘢嘅集中要知道嘅嘢，要點樣去分別。咁如果假設咧，你係對於 relative clause 嘅 non-defining 同 non-defining 咧，其實根本唔使考嘅，但我都建議睇埋下面條片嘅，因為其實下面條片咧，我哋除咗真係擺 comma 去分辨之外咧，其實都係會再繼續去 check 到底係 who 啊、which 啊、定係 when 啊、定係 whom 啊、定係 where 啊咁樣嘅。咁我哋都可以透過練習咧去分辨 relative pronoun 嘅。咁你當可以當俾自己個 test 咯，學多少少都無妨嘅，係咪？好，咁啊，I will see you guys in the next one. Bye.